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Middle G 啊！今日又有新嘢玩。呢支燈最近都好多人講緊嘅 Aputure 嘅 F7啊。一樣亮點咧就係佢嘅色溫咧係可以調嘅，雙色溫之餘咧，佢係可以3200K 至到9500K 喎。Aputure F7個袋都幾靚仔啊，仲覺得可以箍皮帶添。係，我反而諗到呢個袋咧。除咗擺燈之外咧，其實可以擺無線咪，我覺得。哇！我覺得最賺嘅咧，眼燈最賺嘅就係作為一支幾百蚊嘅燈咧，佢有一個咁 decent 嘅波頭。靚波頭買波頭幾百蚊啦，真係愛圖仕啊，愛飛時嗰啲 friend 嚟嘅。每個愛飛時嘅女性都會用愛飛絲女性避孕帶。死啊！啲 get 我 old school 啊，點算啊？哇，兩塊添啊，咁少，哇，喂，好 sweet 喎佢。其實 diffuser 咧同做人一樣啊，都係應該有唔同嘅厚度㗎。呢塊就厚啲，咁就可以再油啲；呢塊就薄啲，就冇咁油啲。我都同埋點解咁中意用呢啲 diffuser 咧？因為咧通常啲 LED 燈咧，係咯，一打出嚟咧，你會見到一粒粒嘅，一粒珠就出晒嚟。通常加塊 diffuser 落去咧。咁就可以遮晒啲一粒珠嘅問題。啊？電係佢唔包嘅，整粒970電嚟先。俾電又係最 common 嗰隻 Sony 970電啦。咁啊，除咗970電之外咧，佢有個新嘅 feature 咧係，佢仲可以插 B tap 嘅，係咯，兩針插 V mount 嗰啲電線啦。咁我今日冇準備到 V mount 喺度就，他媽的供電原來可以透過 USB-C 喎 ，USB-C 喎，他媽的尿袋供電。個燈嘅機身上面咧就有啲 mounting point 啦，都係啲1/4嘅 mounting point 啦，咁啊方便你波頭啊，同埋都係波頭啊咁樣嘅。0至100咧係真係有效果嘅。大家有冇用過有隻雀鳥牌子嘅燈咧？佢雖然係聲稱係0至100，但係咧佢係中間個 dimming 係冇變化嘅，係佢得0同100嘅啫，個數係假嘅。呢個牌子係真係做到俾你咧，喂，真係有個漸進喺度㗎，大佬。跟住咧向下撳一下咧，就會 shift 喺上面轉色溫嘅。而家係3500，好，我試下去翻 daylight 先。